佢嚟嘅。唉，希望有個好心人可以投訴。多謝。我繼續錄啦，反正都拍緊片。我隔離嗰位688，影個飛先睇下，等佢轉入去。我就到啦。北街我買魚嗰度。唔係嗰個好似竹字，唔係字嚟㗎。好似竹啊！我嘅意思，拗嚟做咩？好似竹字啊！我話。買女水咪呢度咯，上海街。咁即係我係可能喺呢兩個唔係嗰度或者嗰度遇到呢部B8L。咁上終於唔到佢自己。我哋要買魚嗰度咩街？北街。咪北街咯，北街好長啊嘛。我北。由嗰度去到呢度㗎，跟住塘尾道。佢喺巴士站嗰度做呢啲咁奇嘅事情，而唔係佢屋企。老到咁上啦。係啊，亂七八糟嘅。思想問題。好似冇咁樣。仲有啱啱嗰次喺下面鬧交話咩？打我都唔知想點。重點啊！你不如喺街上面同佢爭，唔好喺巴士上面啦，大佬。而家又停喺呢度諗，屌你老母傻啊！傻咗呢個司機，一飛要停。我咪話。咁快啊！應該去3次都唔停，唉。好彩呢個戇鳩啊，扮傻仔。冇關係，有證據又舒服晒。大佬喺度搞得佢大 party， 查身份證。就希望呢架車入面有個警察咧，喺上層添，仲放喺，仲喺上層。有車就喺坐巴士。佢成日坐巴士啊？有車啊！兩個哥有。唉，反正呢台車好撚嘈，你個仆街仔又要總站喎。手動將我自己放落背脊度，哇！哦，唔係，係自動。個撚路都識搞飛機。你就到啦，真係，唔係。唔使入到總站啊！要啊！個仆街真係玩嘢，呢度好似行多2步。嗯。呢個撚嘢真係害事出世。嘥撚晒我啲時間，嘥撚晒啲時間，仲撚住啲騎呢又怪，屌佢又唔係，屌佢又。
仔都偷撚笑啦，個撈賭場執翻嚟條命，驚乜撚嘢？我睇知我哋都有經歷嘅。點解好似懷疑佢啱啱拉咗手仔嘅司機？要俾錢你個撚咗學卷啊！成日我撚到成年都好撚嘢冇料到，我撚咗對有益㗎。又去讀中學咧，即係俾人中嗰時，你冇撚揾我出去。知道，拜拜。你個撚眼鏡打爆你啊嘛！時啦，唔撚再玩啊！搭巴士遊戲我唔撚玩㗎。你下次揾你阿媽知唔知？唔知。嘥撚，屌你老母！我同你去已經話嘥撚晒啲時間。幾個鐘頭戇鳩鳩兜嚟兜去。我都讀撚到啲書好過啦，成日做撚埋啲鳩毛鳩嘢。點停啊？呢個的士。我而家先到柏景啊！玩又玩咗我一日啦。我哋又去，我哋又搭265B啊，搞掂啦。係啊，我哋搞掂咗265B嘅啦，所以我可能會揾另外一條路線嚟一齊嘅。我唔制啦，下次你上一次都話唔制啦。我今次真係唔制啊，決定啊！我落車啊！落車！準備落車，我準備落車啦。話車我都好嘅，冇咁悶啊嘛。黐線嘅！落車啦，我哋。我啱仲見到個傻佬啊！我啱仲見到個傻佬啊！唔知點解拎住把鎖咧，人用手摸啊！喺嗰個大髀嗰度摸，唔知做乜鬼，嘈到死啊！然後我錄緊影啊！然後我又錄緊影㗎，我錄咗佢㗎啦。嗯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玩啦，拜拜。問好？我鐘係完㗎喎。